呢 Luck Cafe， 我哋除咗有售卖自己品牌嘅编织成品之外，都有提供编织课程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课程，可以联络我哋预约我哋嘅课程。今日想教大家整呢一款咧制作比较简单、多用途嘅束口袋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 subscribe 支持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以便我哋有更多嘅时间制作更多嘅教学影片俾大家。用到嘅材料 ，Kathy 拣咗呢一只咧带零线嘅线。用到嘅工具有钩针、铰剪、缝衣针。而家开始钩织示范，钩第一行，钩34针锁针。第一针、第二针、第三针、第四、第五、第六、第七、第八，34针锁针勾好，第一行完成。我哋而家开始勾第二行，第二行咧喺头尾各勾4针短针，中间咧系1针对应1针嚟勾短针。褪翻去第二个锁针位，喺呢个锁针位上边勾2针短针。第一针。第二针，将个识别扣扣喺第一个锁针位上边，喺下32个针位勾32针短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第三针，第四针，第五针，第六针，第七针。第八针，我哋按照1针对应1针喺呢一边勾32针短针，32针短针勾好，我哋喺最后1针上边勾4针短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第三针，第四针，我哋喺呢一边嘅下32个针位勾32针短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第三针，第四针，第五针，第六针，第七针，第八针，第九针，第十针。我哋都系按照1针对应1针，再勾32针短针。呢边嘅32针勾好，我哋去翻第一个入针位，喺呢度勾2针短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将只勾针篤落去识别扣呢个位，将个识别扣攞落嚟，翘线拉翻出嚟做钩针引拔。第二行完成，我哋而家开始勾第三行。第三行嘅两边各位咧系勾4做2针短针，中间咧都系1针对应1针，勾32针短针。首先勾针锁针，再喺同一个针位勾2针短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将识别扣扣喺第一个锁针位上边，喺下一个针位勾2针短针。第一针。第二针，在下32个针位勾32针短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第三针，第四针，第五针，第六针，第七针，第八针，第九针，第十针。我哋按照1针对应1针，再勾32针短针。32针短针勾好，喺转角位嘅下4个针位勾4做2针短针。第一组，第二组，第三组。
第四组，在下三十二个针位勾三十二针短针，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第三针，第四针，第五针，第六针，第七针，第八针，第九针，第十针。我哋按照一针对应一针嘅方法，就喺呢边勾多三十二针短针。呢边嘅三十二针短针勾好，喺最后两个针位勾两组两针短针。第一组，第二组，将次勾针笃落去识别扣呢个位，将个识别扣攞落嚟。翘线拉翻出嚟做花针引拔，第三行完成，我哋而家开始勾第四行。第四行咧系一针对应一针勾一行短针。首先勾针锁针荡起立针，喺同一个针位勾针短针，将个识别扣扣喺起始位呢度。我哋一针对应一针勾一行短针，第一针，第二针。第三针，第四针，第五针，第六针，第七针，第八针，第九针，第十针。第四行的最后一针勾好，将次勾针都落去识别扣呢个位，将个识别扣攞落嚟，翘线拉翻出嚟做花针引拔。第四行完成。我哋而家开始勾第五同埋第六行，呢两行咧都系一针对应一针嚟勾长针。首先三针锁针荡起立针，第一、第二、第三，喺同一个针位再勾一针长针，喺下一个针位勾长针，喺下一个针位勾长针。在下一个针位勾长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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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下一个针位勾长针。我哋按照一针对应一针嘅方法勾两行长针，两行各八十针长针勾好。第五、第六行完成，我哋而家开始勾第七行。我哋以四针为一组单元，每一组单元咧有两针长长针加两针锁针，总共有廿组。我哋以四针为一组单元，每一组单元咧有两针长长针加两针锁针，总共有廿组。首先三针锁针荡起立针，第一针、第二针、第三针，喺下一个针位勾针长长针。再勾两针锁针，第一针、第二针，第一组单元勾好，我哋而家开始勾第二组单元。底下 skip 两个针位一二，喺下两个针位各勾一针长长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再勾两针锁针，第一针、第二针。第二组单元勾好，我哋而家开始勾第三组单元。底下 skip 两个针位，喺下两个针位勾两针长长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再勾两针锁针，第一针、第二针。第三组单元勾好，我哋而家开始勾第四组单元。底下 skip 两个针位一二，去翻下两个针位各勾一针长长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再勾两针锁针，第一针、第二针。第四组单元勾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勾二十组单元。二十组单元勾好。
將支勾針篤落去起立針嘅第三個鎖針位，翹舌拉翻出嚟做花針引筆。第七行完成，我哋而家開始勾第八行。第八行咧都係勾20組兩針長長針加兩針鎖針。我哋而家開始勾第一組單元，首先勾3針鎖針當起立針。第一針、第二針、第三針，喺上一行嘅第二針長長針上邊勾針長長針。再勾兩針鎖針，第一針、第二針，第一組單元完成。我哋而家開始勾第二組單元，首先勾兩針長長針。呢兩針長長針咧，勾喺上一行嘅第二組單元嘅呢兩個長長針上邊。第一針，第二針，再勾兩針鎖針。第一針，第二針。第二組單元完成，我哋而家開始勾第三組單元。首先勾兩針長長針，呢兩針長長針咧勾喺上一行嘅第三組單元嘅呢兩針長長針上邊。第一針，第二針，再勾兩針鎖針。第一針，第二針。第三組單元完成，我哋而家開始勾第四組單元。首先勾兩針長長針，呢兩針長長針咧勾喺上一行第四組單元嘅呢兩個長長針上邊。第一針，第二針，再勾兩針鎖針。第一針，第二針。第四組單元勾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勾20組單元。20組單元勾好，將支勾針篤落起立針嘅第三個鎖針位，翹線拉翻出嚟做花針引筆。第八行完成，我哋重複勾織第七同埋第八行，直至到自己想要嘅包身高度。呢個袋嘅寬度係15cm， 高度織咗18cm， 咁袋嘅部分咧就勾織完成。而家勾索帶。勾3針鎖針，1、2、3，將支勾針篤落去第一個鎖針位，翹線拉翻出嚟做花針引筆。我哋喺3針鎖針形成嘅呢一個圈入邊勾5片花瓣，而家開始勾第一片花瓣。首先勾2針鎖針，第一針、第二針，再喺呢個大圈入邊勾2針長針。第一針，第二針，落返去大圈入面做花針引筆。第一片花瓣完成，我哋而家開始勾第二片花瓣。首先2針鎖針，第一針、第二針，喺呢個大圈入面再勾2針長針。第一針，第二針，再落返呢個大圈入面做花針引筆。第二片花瓣完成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勾5片花瓣。5片花瓣勾好，一朵花勾織完成，再勾150針鎖針。第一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第五、第六、第七、第八、第九、第十、十一、十二、十三、十四、十五、十六、十七、十八，150針勾好，我哋再喺另外一边勾多一朵花。首先勾3針鎖針，第一針、第二針、第三針，將支勾針篤落去第四個鎖針位，翹線拉翻出嚟做花針引筆，再喺呢個大圈入邊再勾2針長針。第一針，第二針，再勾2針鎖針。第一針、第二針，去返呢一個圈入面做花針引筆。第一片花瓣勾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勾第二片花瓣。首先勾2針鎖針，第一針、第二針，再喺呢個大圈入面勾2針長針。第一針，第二針，再勾2針鎖針，第一針、第二針。
落返去呢個大圈入面做花針引筆。第二片花瓣勾好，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勾五片花瓣，五片花瓣勾即完成。我哋呢边嘅花都勾好，留少少线头，将条线剪断，将条线抽出嚟，将条线拉过去背面，收翻多余嘅线头，剪走多余嘅线头，一条索带勾即完成。我哋按照相同嘅方法再勾多一条。兩條索帶勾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安裝索帶。Kathy 將佢裝喺從頂上面數落嘅第三行，第一、第二、第三，即係呢一行上邊。索帶安裝完成，束口袋製作完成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影片，可以去翻 YouTube 上面 subscribe、like、follow 同埋 comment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多謝大家收睇。